Here we go. Hello， 大家好，我係 Allen 啊。嗱，咁今日咧，我哋嚟到中山君悅府108呢度啦。咁呢一度咧就係上下有個複式㗎啦，呢度單位啦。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喺工地度咧就對緊呢個主位嘅，但係咧發覺咗呢個主位嘅話咧，不可抗力因素啊，佢個施工難度咧非常之大啊。因為我哋原斜嘅話咧，就係業主要求咧，就將呢個廁所咧就全部係拆咗佢，放多個浴缸啊。諗唔到一拆咗之後咧，其實好多個工藝咧就達唔到我哋想要嘅一個效果，所以咧難怪好多嘅業主咧去到物業嗰度咧就話住耐咗之後咧會滲水到樓下啦。所以我哋依家就喺度對接緊呢個洗手間一個情況啦。都有 ，Hello Nicky。Hello， 大家好。Hello， 點啊？奧斯卡難度啊又？冇，因為呢一套單位咧係我哋中山嘅君悅府啦，呢、個位置咧相信好多觀眾朋友都有興趣嘅一個地方咧，去呢度咧嗰個即係交通便利咧都比較方便啲。咁咧、我哋都好開心接到呢一度嘅工程。咁呢個工程咧就係啱先 A 兩可能都有簡單介紹一下啦。我哋呢個工地咧就係一個複式嘅一個結構，咁咧亦都係。即係我哋目前嚟講，第一次碰到一啲精裝嘅一啲情況啊，所以咧就係好似依家大家睇到我哋全部拆嘅一個情況啦。咁呢個洗手間咧都係拆咗啦，拆咗之後咧就碰到咗我哋依家即係見到嘅一啲問題咯，所以我哋就會去解決佢咯。即係諗唔到發展商咧就喺成本上咧，因為咧難怪嘅話咧，因為我聽物業講咧，就好多嘅業主咧都好多係滲到落樓下咧，都比較嚴重嘅。因為首先我哋打拆完之後咧，就分析咗佢呢個結構。佢其實咧2層嘅呢一個洗手間，即係主位嘅位置咧，其實係直通到1樓嗰個洗手間，即係1樓一個套廁。所以咧，佢呢個地方屬於係鋼結構，連一個架空嘅一個沉箱位都冇，即係冇填水泥板啦。所以咧，其實就相當於而家我哋畫咗呢個窿嘅位置咧，係直接打穿咗樓下嘅天花嗰度啦，係啦。就我哋可以喺樓下嘅洗手間咧睇到全部都係60公分距離嘅一啲鋼架咯，係啊，即係通嘅。所以依家我哋就要解決呢個問題咯，就將呢個洗手間位置全部拆咗佢，全部就重新倒水泥板去做咯。其實開頭咧，我哋以為佢都係啲鋼筋零圍土啊，係有個沉箱，咁咪再做翻出嚟少少，咁咪放個浴缸啦，即係按照我哋非常之好嘅效果上去做啦。但係咧，發覺咧有啲驚訝嘅我都有啲驚訝，所以咧我哋就要按照咁嘅情況，樓上嘅沉箱咧1比1咁樣去做翻啦，係啦。因為佢其實咧預留咗嗰個即係我哋叫呢個鋼架同埋下邊天花嘅位置，其實係足夠咗個沉箱嘅，都好闊落，都好闊落。所以咧，我哋遇到啲不可抗力因素咧，我哋都係即係點講咧，諗辦法啦，同業主去解決啦。點都要解決呢個問題，如果唔係住咗3-2年之後漏水問題係好麻煩，乾脆就一次過搞掂佢咯。係，我哋落樓下睇睇啦。所以其實業主都比較大舉嘅情況下咧，我哋都要用心做好呢啲以後可能會出現嘅嗰啲問題咯。呢套咧就係好美式喎。呢一套。咗喎。嗱咁其實咧前段時間咧上個星期呢套君悅府咧其實就係開工咗嘅，咁咧睇到1個星期之後咧幾日嘅一個工序之後咧，發覺咧打咗呢個廳之後咧就非常之大啊！係啊，即係一個大橫廳咯，所以呢個單位好實用。有一個2層嘅一個複式啦，1層咧你打通之後真係一個大平層嘅感覺咯。咁呢套單位咧，除咗當時業主購買呢度咧，除咗佢2樓有個獨立嘅一個複式啦，咁仲有我哋身後呢一邊即係贈送嘅空間打通咗之後咧，因為佢個樣板間咧都整得有幾靚嘅，因為咧整得幾靚咧，都係打通咗之後咧，成個空間營造出嚟一個感覺咧，就係一個尖敲一個超級大平層，係啦，所以咧呢度都係佢一個賣點，而且咧佢呢度贈送面積非常之多啊！睇翻呢度咧，我哋成個廚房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喎，都會有吧台啦，比較現代式㗎啦。咁呢一套風格咧，Nicky，我想問翻你啦，你係點樣去定義翻呢一個設計風格嘅咧？其實
其實呢個風格咧，我覺得可以加翻2個字，即係依家我哋可能係未曾用過嘅一個詞啦。即係我係定義佢係一個叫現代暗黑風。現代暗黑風。係啦，即係佢可以話係有少少融合咗美式嘅嗰啲極簡嘅嘢咧，但係咧我哋多數係以現代為主，因為首先其實做呢個單位佢係個精裝嘅大改啊嘛。咁我哋有邊啲係未改嘅咧？要開發商嘅地磚。開發商嘅地磚。因為當時嘅業主係有呢個諗法想去做嘅，但係咧嗰個即係個工程上嘅一個情況會大啲啦。咁加上咧佢都其實中意睇簡潔嘅嘢，咁我哋就 keep 住咗原有呢個灰色嘅地磚。第二個嘅話咧，點解我嘅暗黑咧？因為業主其實佢都中意少少啲深色嘅嘢去融入翻呢個單位，所以呢個單位咧，我哋用咗啲 PU 石、蘑菇石嗰啲質地嘅材質咧，用喺呢個單位度。跟住咧，喺我哋開放式嘅區域咧，我哋都設計咗啲唔同嘅啲要高定先用嘅嗰啲自然木皮嘅一啲元素咯。自然木皮都用埋啦，咁成個單位咧，其實喺你印象中嘅話咧，最深刻係邊個點？你覺得係最靚嘅點喺邊度？最深刻嘅就係業主將開發商啲嘢全部拆咗啦。但係其實咧最印象深就係我哋同客戶溝通嘅時候咧，業主其實佢俾咗一個真係好大嘅空間去發揮。佢話 Nicky 啊，我依家俾一個難題俾你。依家我單位就咁啦，咁我俾一個空間你，邊個空間係你最想自己發揮嘅地方咧？我直接講咗係虛港式後邊嗰個走櫃。係因為其實啱先我都講咗啦，點解我會咁中意咁期待？因為其實除咗我自己去發揮之外咧，我哋用咗啲即係真係自然木皮嗰啲質地咧，去做翻一個現代式嘅走櫃。咁現代式嘅走櫃咧，我哋要加啲燈啊，可能啲金屬性嘅嘢咧，去入翻呢個走櫃咧，即係令個走櫃咧可以喺呢個空間度變得比較高級襟睇咯。都可以體驗下客戶嘅 taste。係啦。嗱，咁大家可以喺腦嗰度諗一諗咧，後邊呢度後期咧一排嘅走櫃。係啊。而且呢個走櫃咧係多功能嘅，會有幾靚啦！呢一排，然之後咧，sofa就放翻喺呢度啦。係啊。其實咧，呢度單位令我即係最靚嘅部分咧，肯定係呢個電視櫃啦，因為咧當時業主咧喺呢度咧，其實就發展商其實交樓標準唔差嘅，佢呢度全部都係啲硬板嘅背景咧，呢度一面過嘅咁咧。業主都話啦，我都係想做翻啲自己真係真正想中意嘅嘢咧，所以呢度咧我哋都會整翻啲咁嘅文化石啦，而且咧將呢個樓梯咧好似發展商咁樣隱藏佢，咁呢個好期待，好靚。係啊，因為咧我哋依家咧係108嘅共度，所以咧會有啲車聲會比較雜，但係咧唔緊要，我哋個風窗標準咧3.0最厚嘅一個130天花板嘅風窗咧會喺呢度，到陣時咧都可以承認出佢個隔音效果有幾強勁嘅。咁呢度咧前後露台咧業主呢邊全部都係風窗。係啊，其實關於到呢一個空間嘅一個設計咧，我哋都係以簡潔為主啦，所以就將原有開發商嗰個即係傳統廚房拆咗佢啦。拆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喺呢一度咧就會融入翻啲中西嘅一啲功能咯，譬如啲賭台啊、吧台啊，可以將呢個廚房原有嘅空間咧大大增強嘅情況下咧，亦都可以俾客戶一個多功能嘅儲物地方咯。因為嗰邊咧我哋以招呼朋友為主，呢邊咧我哋都係以一個用家嘅一個需求為主咯，即係咁樣去分翻呢個區域咯。嗱，咁啊又嚟啦，因為近排咧我哋做咗呢個開放式廚房啊，哪怕係細又好大又好，基本上10套有8套咧都做咗呢個 open-kitchen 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啦。咁後期嘅話咧，我覺得咧會越嚟越多客戶往呢個方向去走。係啦，係一個叫趨勢咯。係啊。我哋入翻個廚房呢度，再同大家。其實呢個戶型其實都係非常之實用。佢應該係1樓有3間房嘅，跟住有一個仲係叫套房，係啦。呢間房咧，我哋就係喺呢一個設計中咧，就留咗一個多功能空間俾客戶嘅。因為其實佢講其實我房太多咧又唔知點用，太少咧又唔夠用，所以咧呢間房咧就係俾佢可能真係當一間普通招呼朋友嘅客房嚟用咯。所以呢一度嘅設計我哋就會做得簡潔啲、簡化啲咯。係啊，都會用翻啲顏色嘅特配咯。哇！睇下呢啲師傅都仲保留呢啲木門咧，咁啊師傅同我哋講咧，其實就好多不可抗力因素嘅，包括呢個牆體咧，業主咧後期會整藝術室，但係呢度都突咗起身，所以咧各種嘅現場情況咧，後期都會根據我哋現場嘅施工咧嚟待定，去同佢即係點講咧，又要靚又要實用，全部係拆翻掂嘅。係啊。呢度都係一個主套，嗰個叫套房咯，主套咯，係啦。你可以影一影呢度。就係呢個洗手間。就係呢個洗手間。哇！你睇下穿窿嘅邊度，同嗰個2樓嗰度。係啊。可以見到個地下。
所以咧後期冇辦法啦，都係要落重本將呢度咧重新整過。哇！呢一間長輩房呢度就係長輩房啦，同埋佢自己一個備用房喺度咯。咁我哋喺呢一間房設計嘅主調咧，都係圍繞黑白灰咯。因為一間咁大間房咧，我哋自然會用翻啲比較沉穩嘅顏色做翻呢間房咯。OK， 嗱睇翻呢度咧，後期呢度咧都會有個寶靈城嘅商業廣場咧。其實呢度咧都好方便嘅。嗱喺嗰個位置，咁其實咧買呢度業主咧就係呢度方便啦，地理位置啦，各方面出入其實都好方便嘅。咁呢個108君悅府咧就從呢個基本上係打成毛坯咧，再重新變有。咁好期待咧呢個單位落地之後嘅效果咧，呈現出一個咩震撼，一個好期待分享俾大家。咁就係記得關注我哋頻道啦。咁我哋會持續更新唔同嘅影片、唔同嘅作品同埋唔同嘅設計。咁如果係話想諮詢翻我哋設計就可以致電翻 Nicky 嘅。咁呢集咧我哋簡單一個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